油炸鬼嘅，老婆喺度試下炒牛河，佢哋啲牛肉咧處理得好好嘅。咁你仲可以揀多油少油嘅。至於呢個及第粥啊，亦都有段古喎。大家睇見啦，先頭我講過咁多配料，都係一啲。多謝各位啊，好感謝 TVB， 多謝屋企人，我今次終於攞到視帝。大家好，而家晏晝差唔多5點啦，過4點半啦。咁咧今日同老婆去食嘢，咁所在位置係中山7路啊。我哋去前邊五站記食粥食腸粉，佢好似冇腸粉啊，食炒牛河係。2025年就已經過去啦，咁2026年就嚟到噶咯噃。咁但係咧一切依舊。好多有天天在變，天天也不變。呢條街啲鋪終於執晒喎。得翻賣彩票未執。頭呢度望緊嘅就係中山7路與荔灣路交界嘅咧，正前方係俾棵樹擋住咗呢間醫院咧，荔灣區中心醫院啊。咁終於翻新完畢咯喎！都要行廣州啲老城區，梗係呢度最多啦。大家如果一路有留意我影片都見到啦，前邊嗰啲路名大家認得幾多？或者你曾經喺廣州住過嘅，應該都認得不少呢啲路名啊。至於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前邊五站記啊。之前咧就去過一次，當時係查咗資料，原來五站記呢位五站先生咧，其實係一個順德人嚟嘅。唔好講發明啦或者一路由來已久。咁生滾粥啊，呢樣順德美食咧，原來係佢發揚光大啦嚇，唔好講發明。五站記喺廣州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咁有幾間分店嘅，之前執咗㗎。咁其實就係呢啲唔使多嘅，有就得㗎啦，就喺前邊。我都好耐未嚟過龍津路嘅，有一段時間嘅。其實都係一樣嘅，咁熱鬧嘅啫，唔會有變化嘅。嚟到而家呢個時間段，好多人嚟買餸咯。電雞出行亦都係最方便嘅啦。無論係接小朋友放學啦，去買餸啦，又或者運貨都係慳唔少力嘅，用隻腳踩好辛苦噶嘛。原來五站記呢度仲有喺寶華路有店，呢度係寶華路邊個位？有冇觀眾知？考下你，我梗係唔知嘅，唔使問，因為個樣都變晒嘅。嚟二樓闊好多。嚟到五站記要食咩咧？就係呢啲啦。咁呢個咧你可能改成係油炸鬼都得嘅，仔粥或者係狀元及第粥都得。仲有牛三星都係唔錯嘅。其實仲有啲炒飯都幾好嘅佢哋。之後我見到隔離嗰個歌記係咁喺度食，好香。諗唔到呢度仲有果蒸粽添。五站記咧係屬於邊種咧？屬於嗰種既會有遊客嚟，亦都會有本地人嚟嘅餐廳嚟嘅。包括先喺樓下見到好多阿媽帶住個仔仔過嚟重溫下阿媽年輕嘅時候食過嗰啲餐廳啊，嗰啲風味啊，又或者係長者咁啱行過買咁以前咧就地方肯定冇咁舒服㗎，啲服務肯定冇咁企理嘅，啲燈係冇咁光㗎。咁咧好多人咧打包翻屋企就早期打包就攞個飯烹我哋會仲叫飯烹㗎，咁樣拎住翻屋企食嘅。其實咁樣咧已經係環境好咗啲㗎啦鹹煎餅咧就而家都可以嘅，朝頭早食會好啲咯。但係其實咧，腸粉都可以嘅，腸粉啦，同埋仲有佢哋啲麵都唔錯。不過咧，再叫埋麵好似有啲多㗎啦因為佢哋嘅份量係比較大嘅。呢個就係咧製作緊生滾粥嘅情景啦，係咁樣嗰啲配料咁樣倒落去咯。就食材夠新鮮嘛絕對唔會話嗰啲雪藏貨咁。艇仔粥係嘛？好啊好艇仔粥係價錢咧係咁，你又同以前比咁計，其實加價好正常啦。艇仔粥20蚊一份，咁佢撳入去咧，你仲可以再加皮蛋加蛋花都得嘅，各種選項都有，煮熟啲麵、豬肚，一切選項都有，
20蚊一份。咁啊，仲有炒牛河，亦都係啊，我哋都有點到㗎啦。咁炒牛河你都可以揀加雞蛋、少油、免葱，全部都可以有得揀嘅。咁啊，仲有腸粉啦、鴛鴦腸啦、皮蛋瘦肉粥、豬紅湯啦，都有個豬紅湯個兜咁靚咧。呢度喺邊度咧？真係。之後雲吞麵鮮肉雲吞麵20蚊一份。咁啊，仲可以揀啊，用麵啦，用米粉啊，用河粉啊。呢一度咧，佢哋係做得好嘅。啲遊客你其實係真係會唔知乜嘢係雲吞麵嘅，係真係會唔知㗎，係嘛？仲有花生胡蘿粥都有添。咁啊，有啲有冇圖片咧？豬肝粥，好多。有人叫我豬雜粥啊！唔好叫豬雜啦。你叫咗啦。哦。叫我豬雜粥啊！雞蛋腸粉10蚊嘅。咁仲有風味小食啦，果蒸粽10蚊，淨牛腩都係35嘅。總之叫嗰個花生螺粥啦。係啦，仲有牛三星，好鬼多嘢食嘅。呢啲咧就係咧廣州啲小食，西關小食集中地啊！乾炒肉片河24嘅，濕炒牛河都有，炒麵有爐係唔同啲啊！嗱，飯都係23蚊。幾好嘅，甚至乎仲有冰箱貼埋添，咁啊貴啲啊28，即係一個遊客嚟到呢度買個翻去也不妨啦，嗬。即係當個紀念。係，我哋叫咗呢啲油條呢啲咁樣嘅，係。而且咧呢啲好啊，你如果作為遊客嚟到廣州咧，你唔可能一餐食飽噶嘛，係嘛？有嘢食啊！咁啊50蚊唔係話唔捨得使錢啊，而係咧你一餐食到飽晒咁啊無謂啦。呢個好，仲可以得多芽菜少油添，油條係會幫你切開嘅。少油多芽菜咁啊！夠晒鑊氣係嘛？啲嘢食就到啦。咁啊粥咧就配呢個油炸鬼嘅。老婆喺度試下炒牛河，佢哋啲牛肉咧處理得好好嘅。咁你仲可以揀多油少油幾好，係嘛？我揀咗少油多芽菜。係少油多芽菜。咁佢嗰啲牛肉咧係有窿邊嘅。辣嘴。咁咧間唔中咧就嚟呢度食下啲廣州味道啊！最好如果你翻到嚟廣州遊玩咧，我覺得你絕對可以將呢度作為其中一個選項嚟添嘅嚇。咁同埋咧，即係亦都唔至於到話要到話夏天就唔敢食咁多粥，因為佢冷氣其實好勁嘅。咁今日梗唔開冷氣啦，黐嘅咩？就算唔開冷氣咧，都唔會話好焗啊，各種嘅幾舒服就做得。嗱不過咧嗰個油炸鬼咧就冇咁脆，咁梗係朝頭早脆啲嘢好正常嘅嚇。咁最好嘅方案咧朝頭早過嚟食，係。佢油炸鬼點滿啲粥，超好食。啲豬潤都好喎，啱啱熟嘅，唔係話好老嗰種。有冇叫艇仔粥啊？咁啊豬雜粥咧係咁嘅狀態嘅，佢會有啲咩咧？肉丸啦，先頭我食個豬潤啦，仲有啲粉腸咧，應該係啊呢度。咁咧咧咁嘅狀態咧，其實正常啊。但係如果我好想知道咧，如果去到係用艇仔粥嘅話咧，會唔會係會再結啲咧？我覺得會喎，因為艇仔粥唔會咁稀，呢啲就稀啲嘅粥。而且咧，佢哋亦都會有供應獨立嘅碗筷啦。我哋好似今日我哋咁樣食咁，攞到個碗冇所謂，點都得，送埋俾你上嚟又得。天氣凍凍地食過呢啲好。佢啲料咧係真係好新鮮嘅，
油炸鬼就話：冇咁新鮮啊，正常啦。呢啲食起身一樣咁新鮮。頭先有個炒牛河，先頭啊講到嗰啲牛肉有幾好，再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佢可以話加多啲芽菜。係啊，可以揀多芽菜，你加錢你俾再加牛肉都得嘅我諗。牛肉啊嘛，牛肉已經肯定要咧。但都幾多牛肉？有窿邊。最緊係夠鑊氣。夠鑊氣係。嗰種燶味，好似燶咗個鑊咁嗰種味啊，鑊氣啊。燒烤味。係能夠揾到細個咧食炒牛河嗰種味道，佢仲 keep 得住。即係唔講啦，48蚊一碟就唔講啦嗰啲大酒樓嗰啲。但係如果講到小食店咧，就係呢度同埋國強係可以嘅。國強你係睇住佢喺你面前炒啦。廣州嗰啲美食咧都好多古仔嘅，好似呢一個咁樣，嗰啲粉咧係嚟自白雲山腳㗎，係啊。咁啊當年咧係一個僧人啊，咁咧就有個將軍去到嗰度話要大開殺戒揾一個逃犯咁樣。咁但係僧人咧就話：你都肚餓啦，不如我煮個粉過你食啦。炒咗個河粉過佢食，咁當然係冇肉啦，僧人炒嘅嚇。個將軍食完之後覺得哇，點解會咁好食嘅？咁跟住就唔追個逃犯，救低一條村啦。咁當然啦，呢啲係古仔嚟嘅啫，係咪真就不得而知。咁但係咧，確實咧喺呢個白雲山腳咧，因為白雲山係啲水比較靚啊嘛，咁啊做呢啲河粉咧特別好食嘅。一啲都唔腥。至於你哋聽到河粉古仔點嚟啊？話俾我聽。咁至於呢個及第粥亦都有段古喎。大家睇見啦，先頭我講過咁多配料，都係一啲叫豬下水，即係豬雜啊，比較平嘅賣唔去嘅。咁話說咧，個古仔就係當時有輪文序嚟到廣州赴考。但係咧餓到非常，咁啊一個好心人咧煮咗碗粥俾佢食，好心人喎，喂，佢攞啲平嘢煮俾佢食個夠飽肚嘅，輪文冇所謂嘅，最緊要夠飽肚，我就係要飽肚。咁食完之後咧，個輪文序咧就高中狀元，係咪狀元啊？係啊，狀元冇錯。唔係，所以叫狀元及第粥啦，冇錯。咁啊廣州好多嗰啲古食物咧都係有故事嘅。就喺前邊輪文序嗰度。我可以睇下。而家咧就變成一道廣州嘅美食咯。省人話一睇呢啲料腥到死㗎喎。唔正嘅，佢醃過㗎嘛。咁仲有個古仔就係咧，點解輪文序要嚟到廣州？點解會呢個出現喺廣州？就係因為廣州係省城嘅，啲考生嚟考試要嚟省城㗎嘛，係嘛？就係咁解咯。或者豬腰嚟嘅，粥都幾足唔貴。係份量都幾多啊，仲要啊，咁樣好似兩個人咁樣都夠飽嘅。姨嚟到咁樣啱先樓下，真係食個雲吞麵就夠。天氣凍咪食個粥咯，同埋咧再個牛肉都幾多嘅，雖然佢25蚊一碟，睇上去好似唔係好平，其實唔係。買肉貴身。牛肉好多。食飽飽嘅，咁一食飽你就可以好似我哋咁行下市場咯。個餅店啊，如果你作為遊客咧，而家準備翻酒店，又或者今晚翻酒店驚肚餓，你可以喺度買啲嘢食嘅，可以㗎啲家。我喺度買早餐食，幾好㗎。如果就得啱時間，咁你就可以喺度嚟睇到啲市民啊行市場。我哋而家少咗嚟龍津道市場，我相信大家都應該知道係咩原因嘅咧。就係西朗市場去得多啫嘛。呢度啲嘢都平嘅，尤其天氣凍。之前呢度好似賣蘋果嘅喎。
係嘛？喺市場一樣都係會有臘腸賣咯。中山黃埔臘腸15蚊斤，15蚊斤喎。前邊阿叔仲喺度叫賣緊排骨20蚊。嗱，好多時候咧，夏天我哋係唔會睇嘅嚇，再平啲都唔買。其實而家咁凍係可以嘅，不過老婆都冇買到。因為之前喺西浪市場買嗰啲未食晒，已經過咗5點半㗎啦。咁個天咧就冇以前黑得咁早，以前4點半好似開始黑咁㗎啦。同埋仲有啊，今日咧係小寒啊，好似小寒咧就要食糯米飯嘅。我哋今晚冇。都冇食，或者單見到有。同埋據說咧，小寒咧可以係最凍嘅一日嚟咁，但係當然啦，喺我哋廣州或者係南方地區就不是的，因為咧最凍係過年嗰排嗰陣會落雨啊嘛。咁啊呢幾日算好彩，雖然氣温低，但係冇落雨咯。不過阿姨咧都係着得好密實㗎，咁啊好正常㗎嚇。其實我都着得好密實嘅啫。呢度仲有啲咩豬肉滑賣啊，16蚊8，而家豬肉平啊。咁啊佢撈咗啲味啊，16蚊8。之前好似買過一次，不怎麼樣。呢邊啊喺度賣緊呢個係燒肉。嗱，你話今晚食咩餸啊？有好多觀眾咧仲話，今晚食咩餸諗唔掂咧，就睇我哋條片，有道理啊嚇。叔叔，好高興啊！嚟市場可能買2條餸、2條菜，同埋買啲水果，行下先啦。入邊嘅你哋咧會唔會食羊肉咧？應該會食嘅，嗰個羊腩咯嚇，呢度係20蚊，最平見到20，但係要搭嘅。有啲就唔搭嘅咧就30，咁啊睇你自己喜歡啦，有搭有唔搭都得。咁啲海鮮都好食啲嘅。不過我哋唔買啦，買隻菜啊，好耐未嚟過啦。度啲生菜平啊，1蚊半，西朗市場都冇咁平啊。有某樣嘢拎起身咧，呢度係可以去平過西朗㗎。咁但係如果整體咧，都係西朗平。菜咁啊1蚊半啊，生菜。我哋喺西朗市場都唔係咁容易揾得到嘅。呢度啊賣緊蘿蔔1蚊6，係啊。賣2斤西洋菜。買2斤西洋菜。3蚊2斤，3蚊2斤。啲西洋菜平3蚊，有2斤啊！最重要乾水啊！仲有啲蘿蔔啊，哇8毫啊，終於見得翻，好耐未見過啦！嗱呢度啊，山東蘿蔔啊，山東嘅8毫啊，哇，好驚人啊啲價錢！咁仲有番茄其實貴咗好長一段時間，5蚊6蚊，以前3蚊半咯，2蚊半少啲啦，3蚊半，而家要5蚊半。咁啊，龍津路市場啲菜咧就本地會多啲㗎，咁啊，但係外省嘅肯定都會有。但係相比之下咧，本地菜會多啲嘅，咁佢咧就會冇咁多藥啊，又或者係諸如此類啦嚇。寧夏尖葉菜心唔係講緊菜寧夏嚟嘅個品種嘅，即係美國蛇果咁，嗰個蛇果唔喺美國嚟㗎嘛，係咪？我哋啱啱買咗嚿豬肉，而家行到出嚟先至攞嚟睇下，幾大嚿啊！18蚊啫，10蚊一斤咯。咁啊帶皮嘅，翻去整一整佢咪得啦。咁至於對面咧，就見到呢個好耐都未見過嘅10蚊4斤橙啊！疫情嗰陣買過一次，疫情嗰陣咧要補充身體嗰啲維他命 C 係嘛，就買過啦，10蚊4斤。但係如果你買咗就要搬翻去㗎咯喎。唔買啦，行啦，係仲有蘋果，唔好買，走寶，下次先。因為咧今年農曆新年係會比較靠後啊，所以咧佢冇咁快漲價嘅。農曆新年前就難講啦。喺內地咧貨物漲價咧，都係會因應翻啲大時大節嗰啲農曆嘅節日嘅海鮮啊，去到
農曆新年啊，又或者中秋節之前咧，咁佢就會漲一次價咯。係啊，咁但係就唔會係因為元旦嗰啲咁樣升價嘅嚇。咁啊睇天氣咧，當然仲有一個就係28蚊一斤大河蝦，生猛嘅喎。咧內地嘅收入就並不是太高，同外邊比嘅仲有好大段距離。咁但係咧就物價就真係平啦。其實就係差咗個匯率咯。下個匯率咯，咁有人都比對過嘅，有啲好學術嘅數據出嚟比對。咁啊，譬如話有種説法就話，譬如喺歐洲咁樣，3300歐咧就大概等於內地嘅12000蚊嘅收入到啦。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好粗略估計，佢用一個石油價嘅恆定啊作為一對比嘅。咁啊，有啲國家嘅油價會貴啲，其實內地嘅油價係貴，因為點解咧？內地嘅油價咧，佢係會將養路費加埋落去㗎，係啊。咁啊啲路修整嘅時候點樣？就係要喺嗰度計落去咯。因為唔係個個人用石油。係。你係最好係用豬肉啊，房地產。係啊。因為佢佔大比例。係。房地產係佔你所有支出入邊嘅最大嗰個比例。係，即係住啦嚇。住係最大。住啦。然之後減完之後，你就要到豬肉、牛肉、雞蛋。即係食物啦。係啊，就要食物啦。咁樣嚟對比咯。因為你每日會接觸嘅係呢啲嘢啊嘛。無論係點樣計都好啊，內地嘅物價平呢個就係事實嚟嘅。而且咧，我哋食嘢都唔需要俾小費，唔俾貼士嘅。內地咧嗰啲侍應姐姐咧，其實係屬於佢餐廳員工，即使佢係兼職嘅都好咧，都係包含埋喺個收入裏邊㗎，就唔會另外再壓低人哋嘅收入，然之後靠貼士咁樣就唔會嘅，唔會嘅。你話啊，我哋用譬如話咩星巴克啊嗰啲嘅咖啡對比，咁就唔合適，因為唔係日日飲星巴克噶嘛，係嘛？而且應該外邊星巴克會平過內地咁，好少人飲星巴克，我知嘅。冇錯，尤其喺歐洲。講下燒臘呢一樣嘢咁啊，譬如喺外邊肯定會少啦。好似之前我哋去睇過，有啲燒臘賣緊幾錢啊？賣緊喺內地賣緊20蚊一碟就有嘅嗰啲斬料咁，喺外邊20蚊美金，可能應該唔使嘅，睇下咩城市啦嚇，睇下大城市應該唔使嘅。不過有啲城市比較細嘅，有華人少嘅，買得少嘅，咁啊買得到已經好彩嘅，咁啊係啊。冇咪食臘肉咯，幾多？呢個係利口福廣州酒家。即係華嗰度話。阿姨喺度賣菜添。仲有楊濤廣場添，不過今日唔入去啦。我哋過馬路啦。係茶葉嘅幾錢啊？英紅9號即係英德紅茶咧，20蚊。佢應該講緊一包，40蚊一包嗰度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飲茶嘅？有觀眾留言啊！咁啊，觀眾問啊，佢如果翻到嚟廣州買茶葉，聽講幾好喎，去邊度買啊？芳村邊度點樣方便啊？好簡單，有一個地鐵站叫石圍塘啊，石圍就係圍觀個圍，塘咧我哋係讀尾音啲嘅，其實係個塘觀塘嗰個塘啊，係咁啊，坐地鐵嗰度一出嚟就係㗎啦。好似石圍塘係10號線嚟㗎嚇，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啊轉咯，轉過去就得㗎啦，好方便嘅啫。去10號線去，好似喺西華路有一轉㗎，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啊一路去，咁啊買啲茶葉翻去，咁啊當然啦，如果海外觀眾你去注意翻，你嘅茶葉能唔能夠帶得到入境咯？如果唔係扣留晒，可能仲要罰錢嘅。咁香港應該冇問題，只要你唔係帶得太大太多就得㗎啦嚇。而家啲同學仔放學咯喎，咁做件事情咧，就係其實而家啲同學仔咧都係普通話教學㗎，咁佢啲粵語咧不是怎麼好嘅，咧其實已經係好翻好多㗎啦，但係冇辦法㗎，佢教學一定係用普通話㗎，咁啊久而久之佢哋啲同學仔之間溝通又慣普通話，咁就啲廣東話就差咗好多咯，所以我哋做阿爸阿媽就要教佢咯，哇好鬼凍喎！突然間凍咗咁多喎，嗬！呢個巴士去邊啊？541科韻路啊，員村，哇咪搭到醒晒，仲有阿姨喺度
買啲菜啦佢唔使回收你嚇。唔使梅州啦，10蚊兩個又係。我哋喺梅州又係10蚊兩個。不過咧喺梅州買嗰兩個就好好食嘅。我唔係講人哋呢個唔好食啊嚇。大嗰個，咁放入嚟呢度咁多地鋪，有一間未租出喎。不過其實呢邊有居民區，應該地鋪生意都好嘅。嗰個係攜程旅遊啊，咁隔離就康輝旅遊咯。仲有地產中介鋪啦，呢啲係羊奶呢個開得好耐，我記得係，同埋賣衫嘅咯。咩？今晚要？你睇下。對面食雞專門店，係咩？坐滿人。係，佢哋啲湯好好飲嘅。對面食雞專門店。咁如果你冇買到白切雞咁，你咪隔離燒味啦，係嘛？斬料快餐又得。廣州人係好中意食嘅。之前有觀眾留言睇咗沙面嗰集影片，佢話嚟廣州梗係為咗美食啦。呢個一定係嘅。去銀燈嚇死你！係啊！講翻轉頭啊，其實銀燈嗰日，其實銀燈嗰啲點心係真係幾好㗎。唔好話你人哋網唔網好，你先講好唔好食先啊？好唔好食？因為咧銀燈咧，佢係講味道嘅，佢就唔係話好似平時我哋嗰啲去嗰啲茶樓咁啊，打躉啊，坐下舒舒服服嘆茶，佢都有一嘆茶咪冇。咁但係咧，佢啲點心咧係比較創意㗎。佢做咗咁多年，佢哋就係靠呢樣標榜嘅啫。唔同呢啲都有創意，但係咧就叔叔阿姨打躉咯。沿路咁樣掃過去。仲有太爺雞添啊！太爺雞啊，隔離點都得啦。但係太爺雞咧做生意係好都可以啊！啲人話佢咩嘢？好清高啊，收工啊！一收咗熱頭咧就變凍啊！而家呢啲天氣都係咁噶啦。其實一路到過咗農曆新年或者農曆新年前少少啲時間都係會咁噶。一收咗熱頭就好凍好凍，出咗熱頭咧就還算可以咁咯。譬如好似今日咁咧，朝頭早都幾溫暖嘅。而家咁16攝氏度啊！今日最凍係7攝氏度啊！呢度寫，聽日又再凍啲喎，該會路。之後唔去嗰度超市買嘢，咪嚟呢度咯。因為老婆話：爭兩條菜，聽日唔出去啦，唔周圍行啦，喺屋企食啦，咁啊煲啖湯飲下咁樣。你要買菜啦，呢啲超市仔都有得賣嘅。點解而家開始會咁早有借賣咧？見到幾次有借賣嘅咯喎。廣州再凍咧，同北方比都仲係有一段好遠嘅距離嘅。北方咁樣呢啲時候戶外行可能難啲啦，或者要再着得厚啲衫啦嚇。不過真係好凍。白果園好似冇以前咁好生意。我屋企樓下有個白果園都執鬼咗笠嘅。佢越嚟越少啊，感覺佢好似點解咧？係咩原因咧？係貴？唔知啊，5蚊半啊，貴啊！上年好似係3個9。3個9添啊！隨便睇下啦，剪頭髮就咁嘅價咯。洗吹35，洗剪吹65，正常價錢咧，係正常價錢。呢啲係發廊嘅價咯，你話要平嘅又有㗎，15蚊又有。15蚊淨剪嗰啲咯。你睇你豐儉。係嘅，夜越多人咁喎，我哋過馬路先。哇！康王路真熱鬧啊嚇！我哋如果咧喺鏡頭正前方，你一路去咧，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嘅。啱啱收工時間係咪好繁忙啊？過馬路都要小心啲嘅。咁如果喺鏡頭嗰度一路去咧，就可以去到光復路嗰個方向咯。其實佢係同中山六路平衡住嘅。
前邊往右轉就中山路。仲有一間賣包嘅，好似之前唔係呢個牌子嘅，啲包又平啊，晚間清貨12蚊3個啊！又或者大間嘅零食鋪咧，平時咧，嗱呢個執咗笠啦，係嘛？係咪執咗笠啊？之前睇住佢開嘅喎，煎餃啊，1.3億隻餃子。呢個時間唔做，幾時做啊？有賣零食嘅添。呢度仲有一個巴士站，好多車喎。大家以前喺廣州嘅時候坐過啲咩？其實坐巴士嚟到廣州遊玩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呢個251好似我以前坐過，話去到嘉禾望崗添，又或者288啊，去嗰度祈福新村。我喺西華路出嚟嘅，297年成日坐，之前好似話會 cut 咗佢嘅，但係冇咯。仲 keep 住喺黃沙曾經試過未開通地鐵坐過翻屋企，一到6點即刻個天又黑晒喎。而家啱過6點㗎啦，我哋去楊濤廣場行下啦。話説咧，影片拍攝前一日咧 TVB 頒獎典禮啊，原來咧喺度都有個分會場嘅。楊濤真係越嚟越旺，係啊，入去行下咯。突然間凍啊，因為點解突然間好似冇咩嘢講啊，好凍咁啊！先頭食完嘢出嚟，其實大家見到啦嚇，食完粥應該係可以好熱噶嘛，但突然間凍啊，啲風吹埋嚟，哇好鬼凍！嗱就係呢度嘅楊濤廣場，咁啊睇下有冇啲咩新玩意啊，但好似都冇乜人嘅喎，買杯嘢飲睇下先。哇，係咪因為天氣凍嘅原因咧？感覺上好似冇以往咁火爆啊！以往坐晒出嚟啲人喺度對酒當歌咁樣嘅喎，譬如好似前面嗰個酒吧咁又冇人嘅，呢邊披薩克又係以往坐到滿嘅喎，因為天氣凍咧，呢啲餐廳冇乜人，要去翻食嗰啲炭佬雞煲啊嗰啲咁嘅多人嘅，都有啲小朋友嘅。都係開呢一類型嘅。係啊，嗱你話喺廣州天氣熱，去邊度飲杯冰嘅，食個雪糕，我哋係熟啫。天氣凍諗杯熱嘢真係唔知去邊度飲啊嚇！因為食個甜品咁啊，好似前邊麗銀有甜品食嘅，雙皮奶嘅。大家樂都唔係好多人喎。以往我哋行過天氣熱嗰種賣雪糕，今日肯定唔買㗎嚇，買一送一啦。5蚊雞兩個。買一送5都唔買啊！好抵嘅。係啊，5蚊買2個好抵食㗎。咁但係今日就不必啦。真係冇乜人喎！內地一個廣州嘅餐廳收入係幾正，兼職26蚊，跟住店長啊唔講啦，員工5500都有，12000到15000，但係店長就咩都要包晒嘅喎，同埋店長咧係冇加班費嘅喎，你知唔知啊？店長係咁啊係，員工就怕咯，有走嘅。即係如果你係喺普通公司做到，高層都係呢個公司。係呢個食糖水嘅都有。所以咧，香港嘅公司都想食糖水有呢啲咯，8蚊到15蚊不等。都仲係咁多人坐晒，薩莉亞都準備開喎上邊，咁好啊！薩莉亞都係嚟賣啦。而家啊，興呢啲商場嘅，興呢啲半戶外嘅商場。一定係半戶外嘅啦，就算新開太古里都係咁啦。最衰佢太古里未開得多。係啊，如果唔係嗰度好超嘅。嚟整幾間都唔好話大排檔啊，整幾間壽司郎都好啊，係啊。咁今日壽司郎終於唔使排隊啦，係咪？唔好意思，都係要，冇以前咁瘋狂啊，都唔係喎，都好瘋狂喎，嚇！有咁樣嘅咧，又會，不過上真係唔算太火爆，就係得個壽司郎人多啲嘅，好似呢啲咁平時都坐到滿嘅啦。咁啊，今日都也就係咁啦嚇。先頭我哋去嗰個餐廳嗰度咧，
我以為樓上會好多人嘅，但其實冇咯，並沒有啊，可能都係天氣太凍。今日工作日星期一喎。加上今日仲要咁咯，因為元旦假期調休喎，咁啊搞到今日星期一，但係又唔係星期一咯，咩啊？哦，真係俾你講啱咗。係啊，因為我琴日就好睇新聞噶嘛，就喺呢度TVB 頒獎典禮嗰個分會場啊嘛，其實就喺度睇片啫嘛。就係波蘭嗰個獎座。係啦，就係波蘭獎，唔係喺澳門啊，喺澳門咁喺呢度咧就播片咯，啲主持人咪喺度講咯。就係呢個波蘭嗰。係啊，個底座 TVB 啲係咁噶啦。喺度行紅地氈咁啊！洋東廣場係有好多呢啲活動搞嘅。多謝各位啊，好感謝 TVB， 多謝屋企人，我今次終於攞到視帝。最佳男主角，女主角係你係嘛？邊個啊？真係喎，最佳女主角喎。唔記得多謝咩小姐話，佢哋個個都要講一輪噶嘛。阿樂小姐係啊，樂小姐。仲有幾個啊？曾小姐係嘛？我哋就要多謝觀眾。啊，多謝觀眾。係。又行翻去龍津路市場噶咯喎，我哋喺前邊買支水。呢邊有啲烤肉係咪又會熱鬧啲咧？嗱，室內咁樣唔係喎，並唔係喎。我都係，可能呢啲會暖啲啊。牛肉火鍋嗰啲啊，都係要叫號噶。嗰啲喺路邊吹風嗰啲冇人食啊。今日吹風唔想吹。係啊，頭都痛啊！即係你睇我哋啱啱食完個粥啦，應該係可以好熱㗎，但係都係覺得好凍啊！所以頭咪凍咯，凍到好交關嘅。至於呢間啊，終於開門啦嚇！白粥鋪啊，點解你哋食白粥嘅咧？即係以我僅有嘅知識都知道咧，其實白粥只不過係一個底嚟嘅啫，咁你可以叫好多配菜嘅。下次有機會試下嚇。搞咩啊？呢度唱歌啊！琴晚先至頒完獎，今晚就唱歌啦，係嘛？妹妹唱啊！妹終於唱完啦嚇，咁都助到啲人氣啊！唔好講人哋唔好聽，你叫我去唱仲難聽，就係咁啦。嗱，有人坐住喺度睇下咁嘅喎，咁係咪可以自告奮勇上去唱嘅咧？應該唔得嘅，我覺得。如果咪上到去搞個大龍鳳出嚟咁咪弊。呢個乜嘢啊？唔知邊度兩週楊濤咯，咪就係呢度。開咗2年。係啊，開咗2年嘅咋。佢都算犀利。犀利啊！睇住佢一間開出嚟，我睇住佢有啲咧又係啦，應該唔會嘅。睇住佢咧執咗一粒。咁我睇住佢咧，就嗰啲車停車位又貴變到平，咁我睇住佢唔掂啊，其實幾旺啊！其實而家真係都係做呢種。梗係啦，半戶外啊嘛。半戶外啊！同埋咧，將原先嗰啲工廠活化，係啦。因為咧，我哋喺芳村嗰個咧，原來嗰間舊屋係5平方啊，5平方大宅啊，廣州曾經嘅首富啊，聽講係好勁。嗰度首富嚟㗎啦。係啊，首富嚟嘅，首富要住遠啲啊嘛。講道理咧，嗰度係將啲舊嘅廠房啊翻新過，變成一啲美食集中地。咁啊，呢度亦都係一樣㗎嚇。呢度以前係生產煙仔嘅，咁啊丟空咗好耐㗎啦，但係多咗好多餐廳咯。佢啲招商能力都幾好嘅，又唔算話好多洋人嘅牌子，但係咧一樣可以咁火爆咯。淨係得個壽司郎係外國嘅啫嘛，嚇，其他都係中國內地嘅。仲有大家樂係香港嘅咯。咁同埋喺呢度上去仲有一聽演唱會嘅。佢有演唱會喺度。咁佢呢個演唱會咧，佢唔同話落去大場啊，呢啲細場嚟嘅啫。咁大場嘅演唱會咧就要審批嘅，呢啲咧就冇咁苛刻咯嚇。琴晚呢度應該都係好熱鬧嘅嚇。琴晚我喺手機都其實都睇咗成晚㗎啦嚇。
大家有冇睇 TVB 啲劇集都做？其實自從新聞女王之後咧，係多翻人睇嘅，就係你成條數可能就麻煩啲啦。大家有睇過邊一出咧？《刑偵12》未睇過？呢個咩？虛擬情人未聽過？係一出奪命提示呢個聽過，但係冇睇過。哦，呢個有睇過，但係睇極都睇唔落去啦。但係其實佢個創意係好好嘅。點讀啊？痞子無間道，講佢翻去古代做無間道啊嘛，係咪？富貴千團未聽過？呢個係咩？揾啲培訓谷下啲新人啦嚇。仲有奔跑吧勇敢的女人們未聽過？我啲咁多未聽過嘅，該會咯。係你唔睇定？係啊，定係呢個有聽過但係冇睇啦。巨塔之後有孫軒啦、陳展鵬啦，好似就係呢出戲講佢哋喺沙面外景啊嘛，好似係呢出戲，好似係啊嚇。唔知係咪咧？有冇講錯？喺沙面外景話喺歐洲啊嘛。呢個好出名啊，《金色森林》，但係我冇睇過。其實我都係睇過2-3出嘅啫。新聞女王啊！係啦，呢個就最好啦。不過唔夠一好睇，一好睇。二呢個係，而且佢係中意吊胃口啊！佢係監製，佢監製吊胃口，吊到最後一集先知道原來啊馬國明係咁樣死嘅。仲有呢個係《愛回家》仲做緊嘅，做咗由我哋開始會睇 TVB 一路做到依家啦。但係滕麗明仲 keep 得住咯，咁犀利嘅佢哋。係啊，我哋都老咗，佢哋都未老。係啊，好似我後生嗰陣小學雞已經睇佢而家個樣同我睇佢嗰陣個樣係一樣咁嘅，好似真勁啊！我得咗，哦係啊，佢攞翻嗰啲影帝影后嗰啲感言啊嘛，嗰啲嗰度噴煙嘅，哦烤肉啊，唉，我就係有咩嘢添。上次去上邊去睇過啦，嗬，下次應該幾好食嘅。哇，咁樣飆煙得唔得㗎？度咧就算做得可以嘅。做得可以。係啊。哦，呢度仲有呢個平台賣 TVB 嗰啲 souvenir 喎，都有賣嗰啲玩意嘅，有啲咩咧？有個鎖匙扣，有啲杯。有啲行李牌，仲有，呢個係有杯幾隻？呢個杯係88嘅，佢哋88。飲過㗎？咁又唔係，我哋拆出嚟做展示。哦，我話邊個明星飲過？係咯，呢個公仔咧，幾得意。呢個箱，好啊！做人最緊要開心。Very good。無論點都好啦，確實都係帶咗好多歡樂俾我哋嘅。呢個係陪伴住我哋成長嘅。咁甚至好多人都話咧，其實我哋而家廣東話咧冇以前咁流行，冇咁大嘅影響力咧。全靠 TVB。唔係，係因為 TVB 冇以前咁紅，因為流媒體太勁啦。以前咧就係要睇 TVB 咁樣先得㗎。嗱，我哋講廣東話就阿爸阿媽教啦。其實下邊好多城市咧，即係廣東省啊，好多城市咧都係睇 TVB 睇到廣東話咁。又包括我哋去到馬來西亞都係有啲當地嘅華人咧，佢都話其實好大都係得益於 TVB 嘅，係啊，即係睇 TVB 嘅劇咁咪啲廣東話咪講得好咯，係㗎，真㗎嚇，幾靚啊嚇！整到咁靚咯，不過今日真係太凍啦，所以人氣不怎麼旺。呢種上次嗰個你太古里嗰啲又係做呢一類型㗎。係啊，個目的都係做，不過佢啲鋪頭啊會貴啲咯。係，嗰度應該貴。貴好多添啊！嗰啲奶茶鋪唔會呢啲咁平。係啊，唔會啲8蚊飲到一杯啊咁嗰啲咁㗎。排晒隊咁樣。嗯。不過你睇下你到時你招商你。實有一啲㗎，你咁多咁大家地點都有啲。點咧？佢仲要係隔江望啊，對面又係太古倉啊，
呢邊係太古里啊，咁犀利啊！嗰邊係海珠區，呢邊咧就係荔灣即係芳村啦嚇，咁樣嘅。咁啊就係全球第一個咯。咁但係中間係隔咗個江，你又冇辦法話坐船過去嘅。啊，整部船過去。哇，可以係啦，但係嗰啲唔得㗎，嗰啲要航道申請㗎嘛，冇辦法啦。好似呢啲咁樣有近地鐵站，慢慢行下路，其實太古里嗰度都近地鐵站㗎。只不過就呢度係老城區咁解啫嘛。呢個老城區。嗰度係冇夾底捉食咯。嗰度咧就好似感覺佢嘅層次係想再做高啊。高啲。因為佢要望江咁樣。係。不過暫時餐飲唔係好多。係爭啲。個酒樓係惠魚樓。惠魚樓。係咯，惠魚樓第二間啊，應該算。係。係咪第二間？機場仲有一間，佢唔會有呢啲㗎嘛。有，肯定有。3蚊8一杯，實有㗎嚇。咁啊，地下停車場嗰啲咪唔搞。有得咁樣戶外坐下飲下嘢就生意就唔會差㗎啦。係啊，而家要食下啲水煙咁係啊，唔係好似以前咁嘅消費觀啊！而家內地。我要，就算我喺羅森買杯嘢，我都要有地方坐要。影咁樣嗰個妹妹唱緊歌，我哋就係買咗支水，佢買咗嗰個維他奶，咪坐喺嗰度聽個靚妹唱歌咯。咁你就可以聽人哋唱下歌啊，咁樣超嗰啲叫。係啊，好啦，返屋企啦，好凍啊！下集見啦，拜拜。大灣雞。